好多都好平噶咯，平到阿媽都唔認得咯。我覺得宣傳同埋 promote 都好重要啦。因為而家比較多人知嘅，我諗係淘寶啦，第一，第二應該係拼多多。呢個我真係第一次聽。呢個買貴就平，唔係好明。哦，可以啊，應該會成功，但係都係應該唔夠淘寶多人用咯。咪揾京東物流咯，香港再開埋京東物流咯。即係佢應承咗樣嘢，到底實體上做唔做到出嚟咧，就唔知道咯。咁但係就咁睇個條款係好吸引嘅。最主要都係日常用品啊，嗰啲咩紙巾啊、波鞋啊，仲有就係床單嗰啲咯，唔使自己拎又平嘛。拼多多平唔使運費，收納嘢。學習用品有用淘寶，我係買啲日常用品啦，同埋自己中意嘅嘢啦，係啦。好唔方便咯，我覺得淘寶退換貨嘅情況。之前試過寄漏嘢都係退錢咯，或者想退換貨嘅話好麻煩，所以通常我都係直接退錢就算咯。翻到嚟可能啲貨品啊各方面雖然可能好平，但係佢哋嘅質素好差。咁我覺得其實都冇必要咁樣即係運咁，即係要搞咁多嘢先至運到落嚟咁樣咯。所以我覺得其實我會購物嘅，喺香港可能譬如一啲買衫啊我都會嘅。咁但係你話如果而家好時興咩淘寶啊拼多多嗰啲我就冇用啦。依家我識好多租樓嘅港爸港媽都有嘅，因為咧租樓住咧，有時買個家私幾千蚊咁貴，咁我租樓梗係淘寶啦，好多都淘嘅其實。但係我哋上咗年紀啲咧，一般咧我唔試我唔會買咯，因為我識好多人有周身骨痛嘅老人家，佢真係要親身去試嘅，試咗啲凳啊床褥先夠膽買。但係嗰啲人咧後生嗰啲。佢冇周身骨痛冇所謂㗎，咪淘咯，淘完翻嚟幾十蚊、幾百蚊抌咗佢咯。我買張幾千蚊做乜嘢啫咁樣？根本上實體店而家最主要個作用都係一個展示嚟嘅啫，全部人都係上網購㗎啦。實體會好啲嘅，因為啲人可以望到真嘅實物啊，同埋可以我覺得相同埋觸感係有差別嘅。好多呢個嘅大牌子都執咗笠 H&M 啊嗰啲都好多都殺走咗啦，好難搞喎。Made in China 咁平，我哋只可以話我喺香港嘅，我盡量可以覺得自己消費到嘅咁啊去消費，幫襯下咯。咁但係有時自己可能你話工作方面，大家嗰個收入啊各方面都唔係咁穩定嘅時候，其實係好難要香港人去使好多錢落去。